以出發，上馬就2圈。佢有啊，佢有啊，佢有啊。食嘢就喺太子啊、自助餐啊啲，都幾抵食嘅。係啊，有大個即係應該打校陣。坐啊，阿坐。嘅攞。使唔使我俾獎你啊？係。你話要就俾你。有隻冇咁搽眼咯，係啊，冇咁搽眼咯。有條毛巾，揾條毛巾嬲住咯。俾張釣魚帽俾你。呢度望上去一個大山樣，係咪？我哋而家上個大山啊？係啩？誒，叫佢個小朋友過嚟啊！哇！呢棵大榕好大張。你又要2個啊？唔係啊，上次俾咗㗎啦，但係我翻去揾唔到啊，呢個我又怕啫，我又怕啫。你又幫我收，你就嗰日你唔係啊，繼續講嘢。或者你幾時有換機？跟佢未？喂，嚟啊，快啲嚟啊！野山嘅天山注定嘅唔偷啊！隻狗啊，地隻狗啊！又話我啊落雨天，但係都要着呢對㗎。落雨天你著得乾哇！呢度呢棵又係大樟樹啊！哇！幾茂盛開得，真係犀利。哇！呢棵幾靚。哇！呢棵係嘛？樹好靚啊！呢棵樟嚟㗎啦，肯定係樟樹啦。係啊。哇！啊，好似又見到樟樹生呢啲嘢掉落嚟喎。係啊，入少少仲靚，喺條路衝入去嗰度，好靚㗎啲水，不過就好慢。佢呢度要得閒啦，成日啲河仔帶河仔周圍。係啦，好，唉，OK。好多發燒嚟㗎，把靚。好。點樣好就唔使，條路好明。嚇？係㗎嘛，仲有幾？我擔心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你落標得㗎啦。嗯，好。邊個做保鏢？好，攞咁啊。冇人㗎啦，後邊係得幾個咋？保鏢啊！喂，嗰位小朋友借埋條褲都係咁嘅色先得㗎。未買喎。小朋友啊！未買啊！一隻啊嘛。係啊，呢個山崖下邊睇到啊。我尋日先係咁講。係。我為咗話要睇你喎，幫人睇好啲喎。睇緊啊！睇咗啦。地沙個好近好近。我幫你跑埋大陸啊！嚇？我幫你跑埋大陸。係。其實香港嗰個大邊境唔會好多。花開葉似神交情未變。
紅色嗰啲係矮嘅，香港呢邊。高樓大廈嗰邊係沙頭角，深圳嗰邊。我另一隊行山隊行得上嗰度。最大嘅選手上咗嚟啫嘛。最大嘅選手追到上面嗰班啊！如果真係車上嚟，上面嗰班啊，上面嗰班人哋到頂揾啲，即係一到頂啊，講頂為標準啊嘛。即係中間呢班，係啦，呢班啊，獅頭肯追啊，呢班啊，不過追啊，佢嗌幾次啊？嗌幾次啊？個後邊。條腿拉到好長，慢慢上。望咗好好睇啊！拉到咁長一隊人。聽我嚟多少少，我哋都多㗎喎。想你唞大氣。好多條友上山面頭。另一班團友唞夠開始出發。要望見對面深圳嗰個唔知咩慘啊！咁啊，跟住咧霸位，霸喺車門口，咁啊我自己唔要喎。起步起步。望到唔同身下邊嘅邊境線。要攞住一盒咩嘢上嚟派？馬仔喎，馬仔啊！佢最中意。好嘅。俾一個對講機佢哋啊！再後邊嗰啲啊，係咪啊？仲有啊？仲有啊？扭親腳定抽筋啊？有個女士喺度嗌嘅。同山落嗰個阿肥狗陪緊嗰個女生。唔得翻轉頭咯，唔好咁。我哋頭先咪叫佢話，即係佢慢慢得，佢話唔夠瞓。而家班落緊嚟喎。嗰啲落緊嚟啊！喂，阿婆姐分開先。咁早？開啊！阿姚生開。後面嗰叫三重山啊！我哋係咪去嗰度啊？我哋唔係去嗰度。嚇？我哋唔係嗰，又叫小白線。唔係去嗰度。有三個類似好似石。小白絲個洞喺邊度啊？行過嚟。有三隻。有人喺嗰邊有嗰啲有。另外一班過緊啊！一坐入嗰邊過嚟。我一定啊！紅花嶺。我哋去個洞係。我哋去嗰度。個洞喺紅花就係再過邊度？我哋唔行軍路啊！我以為你行呢度。我哋唔行軍路。我哋唔係你咁得唔得？我要行呢邊。我咧就鼻，我就鼻痛啊！直頭，即係我做好簡單嘅動作，你咁樣嘅啫，成隻手會鼻痛。唔客氣啊！咁我過年時就睇。哦，呢排隊啊，好，你食一啲啊，而家咧就冇。唔係我㗎。冇氣啊！拉
山牛上樹啊！慢慢嚟啦，冇人逼你去打仗。冇人逼你打仗，啱唔啱先？我係胡蘇榮啊！影多兩下梧桐山啊！嗱，有標記啊！你第日我哋就去呢度啦咁。殺落去。殺落去啊！撈落去啦！到你啦！我嚟自發射塔嘅東西。差唔多。我中年區。我讀山落去㗎，好似係。去華英村嗰邊，佢哋喺嗰邊。唔係，你差唔多一個行咪見到有個堆填區嘅。係啊，山位上咯，你而家橫掂啦，上埋去啦，你冇理由呢度落去㗎。我哋隨時走埋㗎，邊度我哋睇山落去。我呢個車都得啦，好上，冇理由啦。挨住呢度村屋就喺我哋呢度唔知，總之嗰度就係蓮塘。你而家見到嗰矮屋嗰段咧，蓮塘。呢邊係可能香港。蓮塘港口開咗之後又升咗，而家升咗啦。周圍都升㗎啦。深圳啲樓升咗好耐啦。係佢剛需啫嘛。哇！我試過一次裝熱水。我幾時啊？係啊，因為佢冰啊嘛。緊要啊！呢度殺落去咯。即係擠兩嚿冰咧，俾個好凍㗎嘛。係咁衰啊！係啊，真係要啊。因為我裝熱水我試啊嘛，裝熱水我調個膠樽啊。唔得，又辣手啊！係辣得好勁。不過你冇買。唉，裝唔辣手。多你近啦。都唔得啊！你係只係上嘅。已經知冇得類似發射塔嘅東西。走咗未嗰兩嘢？呢啲我哋玩下就知㗎啦。你係到頂就到頂㗎啦，你冇得講。你想去都去唔到㗎。呢個男仔都仲好啲，但係呢個男仔都扯大㗎啦。你行到上嚟，你自己知道個體能。嗰陣時阿雞話：哇！呢隊好勁啊！佢同我講：咁啊唔係嘅。跟單鐵有嚿牛精喎。係咯，而家咪跟翻佢單線。係啊，唔使翻轉頭睇長山古樹。佢唔俾落啊嘛？佢唔俾我哋呢度唔到啫，呢度走啊！呢度梗係俾啦，呢度呢度走啦。即係我哋挨右俾啊！係啊！即係三文嗰條路啊！俾唔俾落啊？俾等佢哋上咗嚟先啫嘛，我哋。唔係，我話等冇路啊！喺同我啦，等佢上咗嚟先。我落去啊！冇。上晒去嘅又。單抌咗嗰個都係愛嚟錄呢啲啦，你仲問添？冇人性啊！你啦，冇人性，行咁快，仲講你冇人性啊！你掉低啲老朋友。哦，你講依家嗰個長頭髮嗰個。係啊，藍色衫嘅。哦。
要唔係我哋掟嘅咩？有冇叉？有冇叉？有老抽羊。我哋喺嗰度啊！呢度俾個有咩？有得賣？有食嗰度。有得賣。咦？係草喺度啊！喺度。咦？冇人性啊！你真係。冇人性啊！叉咪俾咗你啊！誒，你答唔係叉。開檔食嘢。快啲過嚟掟㗎喂！喂，邊個嚟掟啊？大休食嘢。我哋先休完嘅又休。咁始終唔敢入去裏邊喎，驚嗰兩個差佬。死死撞到㗎，撞唔到當唔知啊嘛。係咁掟。撞到應冇得隔啦。喂，呢度啊，補充能量啊！唉，攞幾隻？有冇鹽水啊？呢度有，呢度有，攞翻喺度。喂，幾號過嚟啊？唔好嗌嘢。好心啊！喂，你好啦，真係。得，唔使似咁細嚿。咖啡邊個要？加先。陰公㗎，佢哋啦，走啊！仲有乜嘢？哎，依時哥啊，你咩都唔使嘅，你自己買。咩啊？飲佢都有啊，少少，好多牙籤。博區㗎，佢哋。香港區。講下聲好鬼正啊！成班行緊，相當壯觀嘅畫面。滴花楓葉送秋聲。得兩飯，唔使等就得啦。出門嗰後邊，我哋會合到有電話㗎嘛，冇死付款得㗎嘛。哇！唔係去睇先啦。使你使啊！你敲我埋㗎，係啊，阿羅真唔到你㗎。喂，阿哥嚟，沖涼嗰啲行先㗎都話，你等完咩都有電話聯絡。